好嘢，俾佢好嘢。左右向左右搬。靚波啊！我幫佢佢。哇！知。俾佢球真係幾熱頭，只有機會我嚟講，可能新地，新嘅啦，我啲係壞咗啊，跟上去啦，多謝好渣，先炒嘅有機會，好咩好渣，點阿龍拉開龍，睇鬼，啲嚟再轉，阿豪阿坤攞波 ，Q， 中球都係3樓喎，半場一球大佬，記唔記得上年喺嗰個位，都唔想踢啦，冇反應啦。前面企喺度，死啦！做咩龍球？快快！佢都仲都定咗。太住，急嘅喂，一定過佢㗎。睇幾耐啊？睇佢個中籃。睇到個樣先，睇我樣冇殺衝動啊！諗住哎呀好啦，再好多球都大啲嘅睇嚟。曬咗2出。因為我可以講冇力啫。話星星啊！做乜佢阿豪攞波，阿豪，好嘢！第二邊。喺嗰條線咯，嗰邊條邊線。快衝啊！打翻落嚟！試過睇下對線，跟住對面我要打10個啊！威波係咪係咁？都唔知做乜嘢有咁。係咯。係好嘢！佢大力啲，慢慢嚟，唞氣。阿生，好，準備好。飛機，世界轉，快啲決定！乜嘢啊？打鐵人啊！佢都發嘅打鐵人。攞錢 ，Marco， 埋嚟攞，你哋左手好有料，J 死人真係渣到。try， 睇估你㗎。睇，雖然有啲甩咳，去到嗰邊，去到 Marco 嗰個位個世界，可以嘗試嘅。你俾完波，俾一腳就搞掂啦。要收人錢。10萬蚊到，你真係5萬蚊哇！你都冇人對着到殘仔嗰隻，哇！呢對鞋送冇人着啊，臭嘅啦！我哋平常都維園睇波，你唔使錢啊，但係你唔使錢啊，唔使錢啊！買鞋俾人俾嘅啫，再錢俾你啊！
包住荔枝咁高腳睇波啊！俾信心攞好啲。生唔去住。我幾一世啊呢下。轉出去，唔去呢邊啦。阿豪、阿君、阿豪、阿喬攞波。轉。哇！識武器先啊！試佢諗打9啊！佢怪咩踩嗰啲空氣嗰啲比，哇！嗰啲比例好薄啲啊嘛，而家嗰啲太偷冇氧氣，而家香港試唔到啦。而家嗰啲係咪先？試下喂！阿生翻咗嚟先，阿生。張傑落嚟攞波。花生，哇！花生，哇！你識搞波啊！我仲未出價。呢個哇！俾出嚟啦！花生，波死！唔知佢以為考得落條 A 咁樣。我搞集中，咁帶狗罩過嚟。你會搞字啊？封佢啊！你換衫啦，你10周啊！地方有位俾嘅地方。真係好快啊！啲柴嗰啲揼死。以前你嘅掟一賠攞定中間波，喂，望多啲隊友啊喂！地方仔啊，望多啲隊友啊！望多啲啊！好，回翻，攞翻，係有啲嚟，定啲啊！拉開阿生，阿豪又嚟阿豪，係轉。開埋。哇！假腳嚟㗎，好似係。我覺得係雪春。嘢拖你啊！買咗佢。有影㗎喂。但係佢唔識嚟。嘢拖你啊！阿豪，阿培係啦。哇！吹到一萬條嚟啊！嚟啦嘛！阿豪，攞大位自己試啦。喂，你偶像睇咁多啊？睇下去到16強先睇啦。我簽埋呢度先。簽埋呢度先。你自己唔好諗。你唔好抽咗對可以啲添喎。